大家好，我是小白，我是 Felix。 我呢在都一段时间之前呢就跟 Felix 一起买了新的电话壳啦，那我们摆了上 IG 之后呢非常高询问度，所以我决定拍一条片跟大家讲一下我们买这个壳。那呢这个电话壳呢我们买了都真的一段时间，你记不记得几时买的？我们看 IG 的 story 明知8个礼拜 ，OK， 啱啱好2个月之前。咁咧，其实呢个牌子咧系嚟自台湾嘅牌子啦，叫 Devil Case 啦。佢个款咧又非常非常之多嘅，有柴犬扮银魂、柴犬扮 Luffy 都有嘅，咁都系啦系啦。咁有好多 Alice 嘅款啦，都超靓嘅。佢呢一个咧系幻彩，跟住磨砂，我好中意磨砂个壳嘅咯。磨砂嚟嘅，系啊，磨砂面，总之唔系令面咯，系啦。你啱啱见到我个样系点？吓、啊。其實咧，透明殼咧有好多咧個邊都會變黃嘅，咁其實佢都有少少變黃嘅。當初我買嘅時候，佢話佢係唔會變黃嘅，咁佢而家係咁樣嘅狀況。算啦，我應該 close up 俾大家睇啦。呢、這個殼之所以咁高詢問到咧，一來咧因為佢真係非常之靚啦，二來咧佢係摸落係舒服嘅，感覺個保護性係高嘅。然之後咧佢係薄嘅，個殼係薄嘅，佢透氣都唔錯嘅。因為我冇試過拎住佢跟住部電話燒到咩咁熱咁樣咯。係啊，佢軟膠咧好舒服啊，即係你除殼咧有啲可能除得好辛苦噶嘛，但係你呢、這個你笠上去又快。除得又快，點解你覺得咁奇怪嘅？同埋咧，有好多材質咧，我頂唔順噶，即係可能我咁樣刮一刮咧，我就會起雞皮噶。呢啲唔會嘅。You know what？ 我本身嗰個 iPhone 就 red 嘅嚇，咁呢個都透透啲明啦啊，咁咧就套埋落去咧就 good fit 盾咧。因為佢呢一個殼咧係有 iPhone 10嘅版本啊，咁我就諗住笠落我度啦，同佢個情侶殼啦。但係然之後發現咧，佢咧笠落紅色機同埋笠落黑色機個感覺差太遠。笠落紅色機真係超靚咯，無可取。取替啊！我想讲真系劲靓，跟住佢净系呢个款就仲有黑色同白色。咁咧喺大概1个月前，我哋又买咗2个壳啦，咁就系柴犬嘅壳啦，我觉得超可爱。柴犬喺度 cosplay Pokemon。咁我呢一个就系一堆柴犬喺度影相啦，劲可爱咯，咩事啊？咁呢一个壳咧，我系喺信和度订翻嚟嘅，佢个卖出去嗰个价值190蚊，咁我咧就。講價講到170蚊，咁其實呢一個喺官網咧就120蚊到150蚊嘅啫，咁加埋運費可能同喺去到買差唔多啦。如果你有朋友係住喺台灣嘅話，其實你可以托佢幫你買會平啲嘅。佢呢個殼個名叫小柴柴戰隊，我個殼個名叫咩啊？你睇翻呢度，佢呢度寫住小柴柴戰隊。我呢個叫小小地藏王。製造日期2018年5月，咪幾好啊 ？OK 啊。哇，咁新㗎！佢都好新淨。真係訂做啊，好似可以自己俾啲圖去訂做添。我試下套落去先。等我都試下套落去先。哎呀，可愛啊！間唔中想轉畫心情嘅時候，我就會轉個殼咯。紅色底真係幾過癮。紅色底有 Pokemon 嘅 feel 多啲咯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等我影啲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啦。啱啱咪講到咧，我係喺信和買嘅，係信和嘅147號鋪啊，上2層嘅好似係。我唔係為幫佢賣廣告，我比較建議你自己訂嘅，因為我買完之後覺得自己好似俾人呃咗錢咁樣，佢收貴咗好多，俾我感覺上。總之我就會放翻 Devil Case 嗰個官網喺樓下啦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自己去睇下啦，有啲咩款啦。如果你哋想買嘅話，可以睇下自己訂啦，定係揾朋友喺台灣帶翻嚟啊，定係自己去信和睇下啦。咁咧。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喺下面撳翻一個 like。如果未訂閱我哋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啦。跟住訂閱完之後放，唔係撳翻隔離嗰個鐘仔。冇錯。咁咧有啲咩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噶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！咁多位小笨蛋，拜拜。ブランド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